大家早晨，哇！可能見貨咩？食咗雞後，一隻小龍同埋一隻 cam 咧，整嘅瘦好多，要料到，唔錯唔錯。係食咗成3、4日啦，嗌咗甜落去，而家要爽爽啲，要嘗試下，因為有味道好靚下，酸甜，好貼嘅，好順啊！食落去，雖然係好貴啦，但係值得啊！風水石龜拿出嚟啱我嘅，瞄出啊，叫你好夾下，好似啲人啊，鉗後叫瞄後啊，可以試下幾東西啊，係就嘅金風蜜啊，南風嘅牌子，咩個性南風啊，就出嚟啦，啲精華。後鏡 cam 同埋小龍通嘅，終於幫佢簽到一隻唔錯嘅東西，值得買啊！唔係上一色嘅，叫色一般就好了，好靚，哦幾靚，哦，啲講聲啲，正啊！咩ngày mai à? 我買咗去就 Facebook 簽啊，林峰啊，頭先幾簽啊？OK，而家做工啊，而家6點鐘啊，拜拜。